學多姐啊！嗱，今日咧我會同大家講下咧2026年啊丙午年馬年嘅生肖流年運程嘅。咁而今年咧會有4個生肖咧係同太歲咧係有啲影響嘅喎。嗱，咁第一個生肖咧唔使講啦，一定知道咧係屬馬㗎啦，因為屬馬咧今年咧係犯本命太歲，同埋除咗犯本命太歲之外咧，其實屬馬今年咧都係刑太歲㗎。啊，咁第二個咧就係同馬年相沖嘅生肖啦，咁咧就係屬鼠咯喎。鼠咧今年係咧同太歲相沖嘅，係啦。咁而第三個咧就會係屬牛啦。嗱，咁牛咧今年咧係害太歲嘅，而最後一個第四個咧就會係屬兔啦。而屬兔咧今年咧就係破太歲嘅。咁好啦，咁我咧就會先咧同大家講一講咧其中2個生肖先。第一個生肖咧，當然梗係犯本命太歲嘅馬年啦，同埋咧會係講沖太歲嘅鼠年嘅。好，咁我哋而家先講一講屬馬嘅生肖運程喺今年2026年啊，會有啲咩嘅情況發生咧？好啦，我哋先嚟睇一睇下。好啦，嗱，屬馬頭先講咗啦，我哋咧今年咧係呢個犯呢個叫做咧本命太歲嘅。咁咩叫本命太歲咧？其實最簡單就係某一個人佢係屬馬嘅，咁今年因為正又係馬年啦，咁所以咧就稱之為叫做犯本命太歲啦。嗱，犯本命太歲咧係容易咧會發生咧有變化嘅嚇。咁變化當然啦，未必係差嘅，有陣時可能係好㗎，唔知㗎喎，要睇個其他嘅星嘅。有咩吉星啊、凶星啊，佢個運程嘅情況咧，但係基本上咧都會係有一啲嘅變化嘅，咁亦都係好容易會影響啦，心情唔好啦嚇，心情唔好之餘啦，同埋會有啲損傷嘅嚇咁啊。如果今年即係大家係要出外旅行啊，或者去做一啲活動嘅運動嘅時候咧，嗱記得啦。犯太歲、犯本命太歲最好咧就唔好做一啲嘅危險活動啦，啊咁啊好容易會有損傷咧，就唔係幾好咯喎。同埋咧，亦都講咗啦，屬馬咧今年咧係會有刑太歲呢個情況出現嘅。刑咧係代表會好影響個心情啊，咁其實通常犯太歲都已經係影響個心情，何況刑太歲咧，咁個情緒會再係咧係會影響會多啲，同埋會好多咧細微嘅阻礙啊，可能例如會係返工搭 lift，啱啱部 lift 過唔到，又要等佢上嚟20幾樓咁樣先至可以有陣時可能會係呢啲少少，或者突然之間你趕唔到巴士喎，咁樣等等啊，呢啲係啲有細微嘅阻礙嘅嚇，啲暗湧啊，硬係會覺得咧好似好多咧唔係太順利咁樣㗎嚇。咁所以啦，未講吉星凶星都係啦，提一提大家啦，記住今年咧一定咧就咧要去拜太歲啦，因為拜太歲咧就會有太歲咧保護大家，尤其是係今年啊犯太歲嘅刑太歲、沖太歲、破太歲等等啊呢啲嘅生肖嘅朋友啦，咁更加啦最好就係佢咧年頭啊，佢就拜下呢個太歲啦，咁祈求咧太歲保佑。咁亦都提一提大家啦，其實拜太歲嘅時候咧，我哋除咗拜太歲，其實一次過其實我哋拜咗3個神明㗎。嗱，咁啊同大家重溫一次咯喎。第一個咧一定㗎啦，就係咧我哋嘅斗姥元君啦，60太歲之首。第二個咧就會係咧當年太歲，即係丙午年嘅馬年太歲。第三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出生年份嗰個本生肖嗰個太歲。咁我哋去拜太歲嘅時候，其實咧都會拜齊呢3個，咁已經咧就有得到3個神明嘅保佑啦。所以大家記住唔好諗住去拜太歲，淨係得1個神明保佑啊，其實係3個神明㗎嚇。所以咁啊幾緊要咧。所以記得有今年有犯太歲，或者頭先我一陣間再會講嘅沖啊、刑啊、害啊、破啊等等呢啲嘅朋友，都記得一定要去拜太歲啦。好啦，我哋再翻嚟呢度先。咁好啦，咁啊講一講，雖然頭先講啦嚇，屬馬嘅朋友咧，今年犯本命太歲咧，同埋咧係有刑太歲嘅情況出現。不過咧，我佢會有咧吉星咧係幫手嘅。咁我哋會先講一講啦。嗱，咁有咩吉星幫手咧？咁咧就會有一個叫將星啊。將星咧係代表咧會有機會升職。嗱，頭先講咗啦，犯太歲會
有改變啊嘛。咁你如果係升職，其實係咪都係代表咧你工作嘅環境有改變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嘅改變嚟㗎，所以唔使擔心嘅，係啦。咁同埋既然將升將啊，將就係代表以前古代打仗嘅即係將軍啦嚇，咁啊所以咧對於一啲係紀律性部隊嘅朋友咧係會係着數啲嘅嚇。咁另外啦，除咗將升之外咧，呢個係代表一個同工作事業有關嘅嘅吉星之外啦嚇，咁咧亦都啦到咩咧？有一個咧叫歲駕啦，歲駕咧就係皇上出巡嘅時候坐嗰個座駕。哇！你諗下皇上出巡坐嗰個座駕喎，係咪真係哇？所有人都睇到啊！即係代表你工作上面咧係會有出色嘅表現嘅。咁同時亦都啦係得到啦上司嘅認同嘅。不過今年咧，因為咧犯太歲嘅情況之下，會有少少影響心情。咁所以咧遇到任何事嘅時候，都記得啦，我哋要冷靜處理啊嚇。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今年屬馬嘅吉星啦。咁至於凶星咧，都會有少少嘅。首先咧講明啦。因為犯太歲嘛，咁所以咧就會有一粒咧太歲星出現嘅。咁頭先之前講咗啦，就會有心情唔好啦，影響生活環境變化啦，容易有啲損傷啦等等嘅。咁啊，再提多一次，最好大家咧就真係要去拜太歲化解啦。另外咧就有一個咧叫做劍鋒，咁劍鋒咧。一把劍啊，即係代表好容易點啊，會有整親嘅情況出現啊。咁不過呢粒係小凶星嚟嘅啫，最緊要大家事事咧係小心啲啦，謹慎啲啦嚇，咁咧就會可以逢凶化吉嘅啦。咁第三粒咧就叫做伏屍，嗱伏屍聽到啦，條屍咁樣，即係話個人咧今年咧會係有啲係比較懶散啲啦，係啦嚇。咁因為情緒唔好啦嚇，好多嘢都提唔起精神啦嚇，咁所以咧，大家今年就記得即係要提起精神做嘢啦嚇，咁啊會好啲嘅嚇。咁啊同埋啦，多啲啦留意自己或者屋企人嘅身體狀況啦嚇，咁啊亦都咧係可以避免呢一啲唔好嘅情況出現嘅。咁跟住一粒咧叫做三刑啊，因為頭先我哋講啦。屬馬嘅有刑太歲嘛，咁所以就會有呢粒叫做三刑嘅星出現。咁呢粒三刑星亦都係㗎，提醒你哋記得注意自己咧同屋企人嘅身體健康。咁所以啦，總括嚟講咧，今年屬馬嘅咧，雖然咧係有犯本命太歲同刑太歲，甚至啦嗰啲凶星咧都係代表一啲會影響心情啦，或者會容易有損傷啦，尤其是身體嘅情況啦嚇咁樣，咁多加注意啦。不過唔使擔心嘅，因為有兩粒咧同工作有關嘅吉星，嗱咁呢兩粒都係一個好嘅吉星嚟噶嘛。咁即係話今年咧，各位啦，努力工作喺你嘅事業上邊咧，揾到咧你嘅滿足感，同埋揾到咧一個助力，咁好容易咧就可以咧將頭先我哋所講唔好嘅嘢咧就化解咗佢嘅。咁所以今年屬馬嘅朋友記得就努力工作啦。不過再提一提大家，遇事記得咧就冷靜處理啊。咁同埋啦，記得多姐講拜太歲咯喎嚇。好啦，咁我哋講完屬馬之後咧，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講另一個生肖啦。呢個生肖咧就係屬鼠啦。好啦，屬鼠嘅朋友咧。今年咧就係同太歲相沖嘅，嗱，沖代表個人咧會係容易衝動一啲嚇，諗嘢咧可能會冇咁瞻前顧後啊，或者咧講嘢咧會發個腦啊嚇，講嘢有陣時會禍從口出啦，衝動容易衝動嘅，咁所以咧我哋記得今年就做嘢要考慮清楚啲，做之前咧要諗清楚啦，講嘢之前咧亦都係啦，經一經下個大腦啦，諗一諗清楚啊，唔好咧到時禍從口出，或者咧唔覺意做錯嘢咧就唔係幾好啦。咁而沖咧亦都代表咩咧？變化多啊嚇，所以今年咧屬鼠嘅朋友仔咧都係嘅，會係比較係多變化嘅。咁就建議係咩咧？宜靜不宜動啦嚇，就唔好咧太多嘅動作嚇。講嘢太多啦嚇，或者做一啲嘅行為出嚟多餘或者唔好嘅行為啦嚇，咁我哋盡量都去避免啦。咁不過咧，大家又唔使擔心，係啦嗱。好啦，我哋先睇一睇咧屬鼠沖太歲有啲咩凶星先嚇。好咁啊，首先啦，既然沖太歲就一定咧有一粒叫歲破星嘅，咁歲破星咧就係代表咧今年呢個生肖啊就同咧馬年咧係有沖犯嘅，咁啊會有一粒咧叫歲破星，咁同樣亦都係嘅
代表有變動，亦都代表咧會影響心情嘅。出入嘅時候小心啲，記住咩都係冷靜啲去處理去做就得㗎啦。咁另外一粒空星咧叫做大號，大號星咧係一粒破財星嚟㗎嚇。咁啊，所以今年咧屬鼠嘅朋友咧都會係比較咧容易咧係有啲破財嘅情況出現嘅嚇。咁所以啦，如果係要投資啊或者關於財務方面咧，都應該係需要咧謹慎啲去處理嘅。今年係咁，或者啦，會建議啦，如果大家真係需要破財嘅，咁可以點咧？可以捐獻啦，或者啦，真係去攞啲錢啦，去真係用咗佢用喺一啲對自己自身有利益嘅方面啦，例如係讀書啦、返學啦、學一啲新嘅嘢啦，咁要交學費嘛，咁交學費咁自然啊就破咗財咯，係咪先？係啦。咁或者啦，甚至有啲話，我都唔中意讀書喎，或者我今年想去下旅行喎，咁其實都得嘅，都係去旅行都係一個破財嘅情況出嚟嘅。咁亦都啦，會有心情唔好啦，有陣時心情唔好，走動下都係一件好事嚟㗎嚇。不過無論點樣破財法，我都會係提大家喺投資理財方面咧，一定要小心啊。咁跟住啦，有一粒咧叫做災煞，咁災煞亦都係一粒咧係同破財有關嘅星嚇，同埋啦佢亦都係點咧？做嘢會比較多阻滯啊，係因為多變化啊嘛，沖咧會有變化出現啊嘛，所以都係有啲阻滯嘅。咁所以大家就當然啦，你如果有任何計劃嘅，就最好做好兩手準備啦嚇。咁啊，同埋注意身體，保持健康啦，不論你嘅精神健康好、身體健康好啦嚇，都會係咧帶嚟咧有唔同嘅影響嘅。個人開心啲，身體健康啲，自然啊〜個人預視能力啊，你去解決嘅問題嘅能力都會係強啲嘅嚇。好，跟住有一粒咧就叫做天哭，一聽見喊啊，就大家知道啦，代表點啊？心情唔好咯。心情唔好點啊？容易喊啦，即係個人會比較係多愁善感咗一啲嘅嚇，同埋咧亦都會係容易咧遇到啲白事嘅嚇咁啊，咁所以要特別注意啦。嗱喺呢度咧就真係提一提大家嘅天哭呢粒星咧，對小朋友嘅影響咧係會大啲啲嘅。嗱，如果咧屋企有小朋友今年係屬鼠嘅話咧，我真係多謝建議大家千祈咧，就唔好成日帶小朋友出夜街啦，或者亦都唔好俾佢哋出咁多夜街，因為好容易咧會受到驚嚇啊！咁樣嚇嘅時候，咁咪容易會喊咯，咪應咗呢粒空星就唔係幾好啦。咁所以大家留意啦。不過當然頭先都講咗幾粒唔同嘅空星啊，又話沖太歲啊，好似有少少驚啊，係咪啊？唔緊要，我哋有吉星啊嘛嚇。好啦，首先第一粒咧叫做唐符，咁唐符咧呢一粒咧係一粒吉星嚟嘅，咁佢係有利咩？有利事業嘅提升啊！咁而第二粒咧就叫天廚啊，天廚係代表咩咧？係代表你有食神啊！今年咧原來屬鼠嘅朋友咧食神都幾好喎嚇，多即係會容易食到好嘢喎嚇咁啊！咁同埋咧亦都建議係點樣咧嚇？可以咧學習一下咧廚藝啊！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總括一下我哋頭先講嘅。屬鼠嘛，沖啊嘛，沖會有變化啦嚇咁啊，咁所以頭先我都建議大家就係會可能作一啲嘅變化或者做一定嘅準備啦咁樣，咁同埋會咧有一粒叫大號星嘛，大號星頭先講咗啦破財，咁亦都講啦點樣去應咗呢個破財星咧咁樣，咁最好噶啦有食神，除咗食之餘點啊學嘢咯。頭先講咗交學費啊嘛，係嘛？學一啲興趣班大家中意嘅課程課題咁樣。咁除咗咧有利係應咗呢粒破財星之外咧，咁亦都係點啊？你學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咁你咪會覺得個人開心啲，心情好啲咯，係咪？咁個運氣都提升啲嘅喎，最低限度唔會話成日俾人覺得你唔開心揦口揦面咁黑口黑面咁就唔係幾好啦嚇。個人寬容啲，開心啲，咁其實今年咧2026年咧都會過得非常之好㗎嚇。咁所以大家咧就要留意啦。好啦，咁亦都係去翻咧就係講啦，沖太歲。咁沖太歲咧頭先講屬馬嘅時候，犯本命太歲要去拜太歲，咁所以沖太歲更加要去拜太歲啦，咁所以年頭大家記得一定要去拜太歲啦。好啦，咁講到呢度咧，咁我哋咧今次咧就先講住兩個生肖先，咁喺下一
短片裏邊咧，我就會逐講其他嘅生肖啦。咁仲有2個生肖咧，就係一個屬牛嘅害太歲啦，同埋咧屬兔嘅破太歲咧。我哋下一個短片咧就會再同大家講嘅。咁我哋講到呢度先，好啦。咁啊，今日講到咁多先，好，拜拜。